喂，大家好，呢度係嘉頓，呢度每日咧就會做啲金融市場上嘅技術分析啦，然之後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，仲會講一啲做啲出嚟做法啦。影片上就講重要位置有參考嘅。我哋睇睇呢個黃金嘅分析啦。首先啦，review 翻尋日黃金分析先。尋日黃金咁啊，先講一個 overall 嘅大 picture 啦。咁啊，今日就長話短説啦，因為尋晚都同大家做咗個直播，咁啊講咗今日應該要點樣做噶啦。係啊，嗱，黃金入咗太空嘅。咁啊，後市個方向理論上咧係繼續延續向上，可以向上挑戰嘅。咁而家暫時嘅歷史高位啊，就係3499.9啦，即係3500啦。咁有條件挑戰呢個位置嘅，只要價格走勢未有特別嘅變動情況下，咁而家就未有特別變動啦。咁所以呢個位置我哋仍然都可以look for佢去挑戰嘅。咁啊，爭在黃金係咪即刻行呢？定係需要喺度停一停呢？定係可能回翻深少少呢？咁我就借咗啲重要位置去睇啦。嗱，咁而家啦，咁嘉倫就俾咗4個樓層俾大家啦。咁啊，最重要就係3360至到3289呢一層啦，因為呢一層就 exactly 咧喺呢一兩個禮拜啦，黃金就喺呢一層上面做嘅。咁所以大家就要留意住頂同埋底，即係個天花板同埋地板係啦。咁啊，至於下面嗰層咧就係3289至到下邊3170啦。咁再上面就再2層啦。咁就睇下黃金而家係上樓梯級，即係上樓層定係落樓層。咁我哋再去知道個中期少少嘅睇法係點樣啦。咁啊，黃金啦，尋日嚟講呢，咁啊亞洲市咧應該就跌咗落去3289樓下嘅。咁但係尋日都同大家講啦，咁我哋一定要睇住呢個位置3289，因為佢可能純粹係 way 落去下邊。如果佢尋日嚟講爬翻上3289樓上嘅話呢，咁我哋就唔能夠做沽噶啦。咁啊有機會咧可能會延續向上，就3320呢個位置係啦。咁尋日就應該夜晚時段啦，就同大家講個直播啦，做個直播啦。咁啊見到個黃金就 exactly 咧就去到3320呢個位置就停喺度啦。咁啊，我哋要繼續向上嘅，要去爬翻上3320樓上企到啦，我哋先至可以再向上3360睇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咁啊就會變相尋日嚟講呢，就會喺3320同埋3289啦。咁啊，尋日啦就真係 exactly 就喺呢一格嗰度做啦。咁啊去到尾段時間真係衝一衝上面嘅，咁啊最高就3331啦。咁但係呢都係未企到上面住，跟住之後就回翻落去3320樓下。咁啊，收市就收喺3320附近啦。咁今日亞洲市咧就開始回翻落去下面少少啦，咁就挨近翻3289就停咗喺度，而家都係3290幾附近啦。咁所以嚟緊今日黃金可以點樣睇呢？今日講之前啦，記得啦，例牌動作，希望大家可以睇完影片嘅做多一步啦，留言、點讚、訂閱、分享 CLSS。好，咁啊，黃金。今日星期五嚟嘅，咁啊 Happy Friday 啦，咁啊祝大家有個愉快嘅週末啦。咁同埋今日香港時間8點半要留意呢個數據啦，Core PCE Price Index 美國會公布嘅，咁大家要留意一下8點半嘅時間。咁啊黃金，咁啊暫時嚟講啦，咁啊3320就成為天花板噶啦。咁啊因為上面咧今日亞洲市咧都撞一撞上面，之後咧都係上唔到上面，咁啊相反而家就回翻落去下邊，即係天花板就去地板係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講大樓層嚟講咧，仍然都喺3289至到3360呢一層。咁所以今日嚟講咧，唔使多講啦，就係睇實3289呢個位置啦。樓上嘅做到 support 買入信號，都會嘗試買翻上3320嘅。咁要企到3320樓上啦，先至可以再向上睇，係啦。咁當係跌翻落3289樓下嘅話咧，就暫停去做買住。要做沽嘅都係一樣，跌翻落3270樓下先至去考慮。咁啊都係逆勢嘅做法啦，藍色箭嘴啦。咁啊都係啦。咁啊可以就唔特別去做啦。今日因為今日星期五，佢確定咗跌翻落樓下嘅，我下個禮拜先至翻嚟再向下睇。咁啊都未遲，係啦。咁所以今日嚟講就睇實3289呢個位置，樓上定係樓下，咁就應該非常之簡單啦。咁啊暫時嚟講啦，support 就好似就 hold 到住，因為暫時爭1蚊左右啦，未中到住嘅。咁啊睇一睇。稍後時間會唔會中到啦？之後先至做翻一個買入信號，向翻上啦，或者佢就直接跌落樓下，咁就俾啲耐性等待一下先。係啦，咁啊黃金分析就係咁啦。咁啊希望大家記得睇完咩嘢留言、點讚、訂閱、分享 CLSS。今日係咁多啦，之後再見。